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嘅頻道喎，我係 Maria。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你記唔記得咧？我哋啱啱開始做我哋呢個 YouTube video 嘅時候咧，好早期咧，我哋有一個 video 係講退休，你準備好未？你記唔記得？我哋都收到好多個迴響啦，同埋咧，有好多人嘅點擊啊！咁發覺咧，好多朋友咧，對於退休唔退休咧，喺度拉鋸，又或者唔知道自己應該幾時要退落嚟咧。咁我最近有個好深刻嘅感受啊，我都好慶幸自己咧，舊年9月尾之後咧退咗休。點解咧？因為可能之前咧回想翻啦嚇，之前喺個工作嘅生涯咧好投入嚇，我夠諗翻起自己過往咧讀書嘅時候咧，我好投入。讀完書之後工作咧好投入，咁啊家庭咧係好投入，好心機照顧兩個仔啦，照顧屋企啦，喺個工作就全程投入啦。希望你覺得你當年係我老闆。咁我突然間諗下，咁我自己喺邊度咧？咁突然之間，原來我過往咁多年咧，即係好多嘅時間咧，都係喺個其他嘅部分，或者喺教會裏邊嘅侍奉啊，或者其他一班朋友啊，各方面嘅嘢咧，好似將自己擺低到好後嘅嗰個優先次序嚇。咁所以我突然之間好似俾人當頭棒喝咁樣嚇，而家先至好似啱啱開始去享受，即係要對自己好嗰種感覺咯。你嗰種感覺咧，就係我6年前我退休嘅時候，因為退休先有呢種感覺。我退咗休之後，我同人講我話，我退咗休之後先知道原來我以前係咁鬼大 stress 嘅。即係所以我覺得咧，今日我哋想傾下咧，就唔係話個個都要聽完就去退休啊，亦都唔係鼓勵即刻要退休，而係咧，我想覺得大家要善待自己啊，將喺個優先次序。頭先我講話，原來喺嘅學業、事業、工作喺我哋嘅人生嘅優先次序咧，將自己擺翻前啊！因為我發覺咧，呢個係我好深刻嘅感覺，唔代表話我唔掛住舊時嘅工作，唔掛住我舊時啲同事，我仍然希望用義務嘅工作嘅身份去幫緊嘅社會。但係好似我自己嗰個需要咧，浮翻上嚟好多咯。係啦，呢個又記得我個女結婚嘅時候，我講個 talk，我就大聲話：Free at last, free at last。咁我覺得唔係話個個人哋去到呢個年紀嘅，可能睇我哋而家個頻道啲朋友咧，都係中年啦，仍然喺工作上邊拼搏緊啦。但係咧，我就覺得或者啲老人家已經退咗休一段時間，佢可能都未必識錫自己啊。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我睇一本書，咁而家我咧因為我中意睇完書咧，我就借俾啲朋友睇。嗰本嘅傳下，而家都唔知本書有邊。但係如果嗰本書落咗一個好嘅人嘅手上，而係影響到佢生活咧，我覺得咧已經嗰本書已經非常任務完成啦。嗰本書咧就叫做善待自己，係啦。咁我覺得我當年買咗本書睇嘅時候，覺得哇已經好提醒，但係當時仍然係好投入工作啊嘛。睇就係咁講，講就係咁講，但係咪真係好多時間花咗喺自己上面咧？就唔係咯。咁我覺得咧，希望大家咧今日咧睇我哋呢個頻道咧，都諗一啲方法，你點樣去善待自己？How？你點樣善待自己咧？你退休之後或者你平時點樣善待自己？係我開始就係劃分咗啲時間，呢啲係我嘅時間。OK。其他嘅嘢你唔好沾入嚟我。譬如我朝頭早，我盡量咧就係我去游水。游水係我舒適將我自己放開游水。游完水咧，我就喺 YMCA 個 gym 嗰度，我就浸hot pool，然後就桑拿，咁然後先翻屋企。即係有自己個人嘅時間。呢個就係我個人嘅時間，除非係好重要嘅嘢，我先會就改呢個。otherwise 呢個係我嘅時間。咁呢個就係我係最緊要嘅就係我。嗱，呢樣嘢咧好，我哋中國人咧成日就以為話我一定要對人好，我一定要為人着想。咁咧整下就唔記得咗我自己。尤其是我哋做嘢嘅時候咧，就俾呢啲思想咧就控制到我。Shouldiism 你講嗰啲係啦，呢啲係 shouldiism，即係話俾我應該要咁，其實唔係，你應該要照顧你自己，你自己應該要
行先嘅。係嗱，呢個咧，我覺得可能我哋由細到大個成長啦，或者文化啦，都好似有少少潛移默化咧，好似即係好似你話齋對人好咧，對自己好咧。我想強調咧，對自己好咧，唔等於自私因為你對自己好唔代表你去 take advantage of 人哋啊嘛，只不過你唔記得咗自己啫之前咁你就諗下，好似 KY 你頭先講話，你每一日即係好欣賞你好佩服你一個恒心啦，去游水啦，同埋喺個過程裏邊，你會享受自己一個獨處嘅時間啊嘛，即係你覺得我咁樣開心嘅，又或者呢個好緊要。但係我哋要問翻自己啦，我哋平時譬如好似我咁啦，我冇你咁勤力咁我又冇話咁有恒心，但係我起碼我中意瞓覺，咁我而家咧好舒服咁樣起身，我就會睇下書，同阿狗狗玩下。有啲自己個人空間嘅時間咧，我覺得都係幾善待自己即係我想強調，第一咧，善待自己唔一定要好花費嘅，只不過你係喺呢個一日嘅日程裏邊咧，去俾留一啲空間俾自己你去享受嘅咁呢個。但係有啲人話我唔同人一齊啫就唔得㗎啦咁，你都會你咪爭取同朋友一齊咯但係總之你自己知道自己想愛乜嘢，想要啲咩嘢，咁都係要揀一啲善待自己嘅方法。係㗎。講到啱，你最重要一樣，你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嘢，邊樣嘢令到我自己開心嘅，譬如我中意去旅行我一年起碼出去3次嘅，咁老友有哇你使咁多錢，你使咁多錢留翻啲錢俾仔女啊嘛。我話傻嘅嗱，你講起呢個又係好多老人家咧，唔知點解都唔係你係亦都每個人嗰個財政狀況唔同嘅咁你可以應付到咁啦，但係亦都有啲老人家咧，就算佢應付到，佢唔捨得使，或者佢應付唔到，咁就用諗其他嘅方法，令到佢都可以善待自己。講咗你應付到嗰啲先啦，好多老人家咧佢未必係諗住唔係諗住留俾啲細路，而係唔捨得用。我唔係好明做乜會唔捨得用唔捨得用嗰陣時候，或者個滿足感喺邊度啦，我都唔係好明。但係總之佢唔捨得用嘅時候咧，食唔捨得食啦，着唔捨得着啦，或者係明明係見到佢個財政狀況應該都 OK 嘅，但係點解要咁慳儉或者咁樣去對自己？我都明唔明喎？有咩睇法？我係覺得 ultimately 佢係覺得使錢即係從我另外一個佢嘅使錢係一個sinful呢個又可能係嘅喎，有啲人係嗰個 concept 上邊咧，就係覺得點解你要用嗰個錢啊？點解你要買嗰樣嘢？嗰樣嘢係咪必要？咁就好多問號，令即係將善待自己，亦都好似我開頭咁樣講啦，擺到好低啦。係啦，將自己擺得太低，將自己擺得太低。其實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啲老人家咁嘅諗法係中國一啲傳統，因為以前中國人係冇咁豐裕嘅，即係錢好緊要嘅。要慳儉咁樣。慳儉係美德嚟嘅，佢哋覺得慳。其實就係對我嚟講就傻。美德係你自己享受先係一個美德。你可以盡量你可以話afford嘅，你俾自己呢個。呢一個美德咧，我又想強調，我哋唔係話一面倒話啲人係節儉唔好，有啲咧就好捨得請朋友食飯嘅，好捨得去 treat 其他人，就係唔 treat 自己咯。我想我都仍然係拗緊頭即係好似你話齋嗰個次序擺得好後咯佢好肯捨，我身邊有啲朋友啲親戚係好肯捨得使錢俾人哋，係唔捨得使錢俾自己。咁變咗未必係善待，唔一定用錢，但係有啲係好似或者可以去負擔到個旅行，食得好嘅嘢，着得靚啲嘅衫，或者去做到買一件嘢唔使格價格到全世界個格完都唔個潮流都唔興，都仲未買嗰啲嘢即係我覺得有啲係又好似係去咗另外一個極端啦。又去翻一度就係中國人個傳統嘅觀念就話，我自己我仲要為我下一代。我唔好使晒我啲錢，我要為我下一代咁咧又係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好傻嘅我成日同人講，兒孫自有兒孫福，莫為兒孫作馬牛。係你有錢，你而家就享咗佢，唔好成日諗。我又有啲朋友成日咧，喂，我留翻啲錢俾仔女，其實
嗰啲仔女而家賺嘅錢仲多過佢好多，咁都係出於愛嘅嚇。咁只不過我覺得平時我哋都要提醒翻我哋自己咯嚇。究竟邊一樣嘢你仲係對自己好？我就講翻轉頭，對自己好唔一定要好花費，只不過我要將自己諗下，我有啲咩嘅活動，有啲咩嘅興趣，有咩啲咩嘅所謂享受咧，係令到自己開心快樂咧。我覺得呢個先係重點咯。係啦，咁就係你自己去計劃你個生活啦。譬如我咁，我就劃定咗朝頭早3-4個鐘頭，我一定去游水嘅，即係除非嗰樣嘢係好重要，我先會騰出嚟嘅啫。咁就係我自己編排好，我有一啲時每日有一啲時間，我係寫大字嘅。係啊，咁呢個係我自己會覺得開心。即係個活天，自己中意嘅活天。你令我諗起咧，我哋身邊而家好多嘅退咗休嘅朋友啦，或者中年以後嘅朋友咧，有啲咧最近我發覺咧，佢都係經歷咗身體一啲嘅幾巨大嘅轉變，先至開始捨得去用錢去旅行。之前真係慳儉，我見到嗰個朋友咧係好大嘅轉變。開頭咧就慳儉到不得了，但係而家好似豁開咗啦，我都戥佢開心嚇，就變咗好似你話齋一年咧，如果喺嗰個錢嘅方面或者喺個時間方面許可咧，都可以一家人去旅行，因為有啲嘢係錢買唔到噶嘛。你開心嘅回憶啦，或者一家人開心嘅共聚嘅時光咧，係唔係用錢嘅衡量噶嘛？係啦，即係我啱最近我就帶咗2個孫去英國，係啊。我係使咗好多錢，咁覺得呢啲錢係值得使嘅，呢啲錢係值得使嘅，我開心啊，同佢一齊坐飛機，好開心啊，諗起都開心。係啊，咁所以其實就係話，我哋咧善待自己，唔係淨係喺個金錢上邊，喺生活嘅秩序上邊，又或者咧喺情緒方面，因為我哋之前嗰啲短片啦都有提過話，有時人生經歷唔同嘅嘢嘅時候，好多時會有自責啦、鬧自己啦，或者自己嬲自己啦。即係好多時咧，喺個情緒上面，亦都對自己苛刻；喺個生活嘅秩序或者要求方面咧，亦都對自己好苛刻㗎。咁所以我諗，我哋有時又要鬆翻少少咯。咁你就話真係有時唔需要同人哋解釋我點解要咁做嘅。總之我開心，我又冇傷害到人哋，總之就係 feel good 咁但係就所以問大家個問題啦：你而家嘅生活你 feel 唔 feel good 咧？或者你覺得夠唔夠好咧？咁你覺得如果你覺得係即係一個滿足嗰方面，仲係有少少咩個 gap 嘅未達到嘅，咁你問下自己點解仲未達到咧？乜嘢嘅 hurdle 咧？或者咩嘅嘢去阻住我哋自己即係開心地生活咧？呢個就係一個值得去思考嘅問題咯。係啦，即係最記得就係我自己，我係我。我記得我有一個笑話嘅，就係我一個朋友咁諗住去旅行啊！佢知佢使好多錢嘅，咁佢就同個仔講：阿仔，我而家使緊你將來嘅錢。呢個真係一個笑話。我最近亦都係睇見一個短片咧，咁佢哋就話就亦都係奉勸啲中年人士啊，就話其實你而家你嗰啲儲蓄咧，其實你如果你唔用嘅話咧，將來就變咗遺產啊。係啊。咁點解要變咗遺產自己享受咧？我使緊你將來錢。你知唔知個仔？咁老豆慳啲使咯喎！咁呢個係一個幽默嘅笑點啫，但係有好多時亦都反映到咧，真係唔知點解我哋做父母咧我有時回顧咧，我覺得前半生已經盡力去提供咗好嘅生活空間啦，好嘅學習嘅條件啦，學習嘅環境啦，發展嘅機會啦，已經做晒呢一方面嘅時候咧，我覺得真係有少少無憾㗎啦，即係唔會話我而家仲要節衣縮食。嚟等我哋將來咧有一個好大豐厚嘅遺產俾個仔，咁到時佢都唔識 say thank you 啦。咁我咧有個智慧咧，另外我個姐姐教佢話如果就算而家係可以負擔到咧，同啲細路好似你話齋，同啲孫、同啲女一齊去旅行，佢都會 say 個 thank you，你都係喺知道啊嘛。但係如果你將來過咗身之後，好大嚿錢擺低俾佢哋 ，thank you 都 thank you 唔到你啦，即使我 thank you 你都唔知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希望呢個短片咧，有少少 tips 咧。提大家自己檢視下呢一刻你係咪好 feel good about 你而家嘅生活？如果唔係咧，你諗一啲方法對自己好啲，對自己好啲咧係唔需要內疚嘅，係咪係天經地道係嘛？天經地義嘅，係啦。
嚇，咁好啦，咁我希望咧大家咧睇完我哋呢一個嘅短片咧，即刻去做啲令你自己開心嘅嘢。我記得有時係啲 workshop 咧，我哋講完呢個題目咧，我都叫啲參加者啊，今晚如果你好想食某樣嘢，平時唔去食嘅咧，即刻去食；或者你好想買一件衫，你係負擔到；買一件物面，你係負擔到嘅，即刻去做嚇。即係你對自己好咧，係唔需要拖延嘅。希望大家都諗一個小目標俾自己，即刻就去做，對自己好啲。